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三香 Kelly 啊。今日同大家嚟到我哋金色果嶺呢度，同大家分享一套92方嘅3房1廁單位，佢總價僅需要69萬8嘅啫。跟住鏡頭，我哋睇下呢個單位咧幾骨子嘅喎，佢勝在係性價比高，總價低嚇。嗱，呢個單位係3房1廁嘅，咁一入門咧，右邊就係廚房，廚房行出去咧就係一個生活露台㗎。咁我哋呢個咧就係餐客一體嘅。咁佢呢啲配置咧都係同我哋上幾條片嘅配置差唔多啦，裝修風格都係差唔多啦。咁我哋重要嘅係睇出去個景觀啦。嗱，好似我哋呢邊出去可以睇到我哋嘅山景啊，同埋河流景觀啦。咁我前一期都同大家介紹咗我哋呢個御龍山嘅配套啦。咁樓下有新鮮超市啦，有公交站啦。嗱，我哋呢度仲有餐飲街啦。配套非常之齊全嘅嚇，我哋右邊行過去200米左右咧就有車直達我哋香港荃灣太子啦，咁啊非常之方便嘅呢度交通。咁我哋可以享受到呢邊嘅負離子空氣之餘咧，同樣可以享受到我哋三鄉嘅配套啦。因為呢度行過去3分鐘，我哋開車嚇，唔係行路，3分鐘時間可以到達我哋嘅三甲醫院啦、中山溫泉啦。咁啊，同埋高爾夫球場啦，咁好多喺度住開嗰啲朋友仔咧，都中意打歌符嘅喎。咁呢度去咧就非常之方便啦。咁加上呢度去我哋嘅兩大商圈，沙鄉兩大商圈、大潤發、一加一等啦，都係大概6-7分鐘時間可以到達噶啦，非常之方便嘅嚇。咁我哋跟住鏡頭睇下我哋休息區域啊。嗱，呢邊咧就係休息區域啦。咁好似呢個洗手間，佢雖然呢間屋唔係好大，但係咧佢呢個洗手間係中規中矩嘅。咁啊，佢嘅企缸都係夠晒闊嘅，同埋我哋3個房嘅嗰啲採光都非常之好嘅，都可以望到山景嘅嚇。咁呢2個客房同樣係望到山景啦。咁我哋平時望落去山景嗰啲視線啊，非常之舒適嘅，綠油油咁樣。咁啊，跟住落嚟呢個主人房，嗱，我哋主人房都有咁大啦，可以做到個大衣櫃啊、山邊落床位啊咁樣啦，同埋一個 L 型嘅飄窗啦。呢啲飄窗全部都唔納入房產證嘅嚇。嗱，我哋平時喺呢度望出去，哇，四周圍都係山景，綠油油嘅感覺，非常之寫意㗎。咁好似我哋平時退咗休咁樣，翻到嚟呢邊度下假，都好過去住酒店啦、住民宿啦，係嘛？咁呢度勝在佢嘅總價低啊嘛，咁我哋可以喺度養老啦。咁我哋平時可以帶自己嘅愛寵出去行下街啊、散下步啊咁樣。喜歡嘅話就喺樓下買啲新鮮嘅食材煮啲嘢食。咁啊，平時如果唔想煮嘢食嘅話咧，呢邊出去食嘢非常之方便，而且我哋呢邊啲美食都非常之豐富㗎。嗱，我哋呢個單位咧92方嘅3房2廳1廁，佢係北向單位嘅，但係咧佢係景觀係非常之好嘅。佢個總價係69萬8啦。如果感興趣嘅朋友仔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啊！到時候私聊我帶你過嚟現場了解下啦。呢期就分享到呢度。